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以前傳統嚟講，每逢特別嘅節日，等於春節或者長輩生日，都會敬茶俾長輩。而家咧當然簡單為主啦，有邊個時間一早起身煲咩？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茶，名稱好有意頭，佢個名叫做蓮子圓肉百合紅棗茶。蓮子有滋潤凌晨補血，百合係凌晨啦，但係我唔好放咁多，因為百合咧本身係帶酸，你放得太多茶咧就會帶啲酸味嘅。咁龍眼肉，如果有啲人帶少少燥底咧，都唔適宜放咁多。蓮子咧就有凌晨作用，個名都好好，指連生貴子，想生 BB 夫婦咁啊，梗係啱啦！呢個茶係咪啊？咁紅棗又係補血嘅，不過佢帶醋嘅成分，所以好多人好多時唔適合飲紅棗。今次為咗帶少一啲特別意義，煲一次唔緊要嘅，又唔係叫你成日飲，幾個人嚟到分享少少咁多，冇相干嘅。咁我哋剪唔剪開呢個華核入邊咧，好燥啊嘛！呢節日嚟剪就唔係幾好啦。咁但係平時如果煲，你又可以剪開之後攞咗個核出嚟。而家市面上大多數都係賣紅棗，人都話梗係買雞心棗啦，但係而家有冇咁多雞心棗俾你先得噶嘛？有，唔係話冇雞心棗，揾好多間先至有啊。佢一定會係寫明正雞心棗，因為佢呃唔到你嘅，佢呃你嘅話，你都知道點做噶啦，係咪？咁紅棗同雞心棗嘅分別喺邊度呢？紅棗體型係大啲，肉鬆軟，甜度係高啲，口感就好食啲。熬嗰時係冇聲啊！以前啲人咧煲紅棗水咧，專係買雞心棗，藥效咧強啲，咧係乾到好巢好細粒，出邊好多皺紋嘅。咁佢熬咧真係會響嘅喎，係要乾咗熬先有聲嘅喎。因為點解雞心棗多數唔會乾到巢晒皮？而家市面全部都係賣由新疆嚟紅棗，佢就通常用嚟紅棗合桃啊。糖尿病唔好成日飲紅棗水嘅，甜度咧係高啲嘅。如果你人係大燥飲咗紅棗水咧，你會口乾瞓唔到，你要跟翻你自己嘅質嚟到飲。咁我剪一個，即係如果雞心棗咧好實，但冇呢啲咁易剪出嚟，咁咪起咗咯。沖洗下啲蓮子先，浸我就唔會浸噶啦。有好多人都會浸咗蓮子先，浸咗係易淋啲，但我直接咧放落個煲嗰度煲。咁我哋而家咧開火烚咗啲蛋先，放咗蓮子落去先，紅棗。大家見到呢啲色咧係紅棗出嚟嘅色，咁啊變咗啡啡地、紅紅地色啦，就落百合同埋圓肉，就利用呢個時間剝蛋殼。烚蛋都有壓力，因為你唔知道佢烚咗之後會點啊，自然就預備多幾隻蛋先得。哇！喺玻璃蓋出邊都睇到嗰啲水滾得好犀利。我想去甜在心頭再甜啲，所以天氣乾燥，加啲片糖落去咧，有啲滋潤嘅作用。好細塊嘅片糖同埋啲杞子嚟調下色。如果血糖高人咧就唔好落。好香啊！一陣紅棗味，好香好香。個蓮子發大晒，有啲仲開咗邊。落埋幾隻蛋落去，今日呢個蓮子紅棗圓肉雞蛋茶已經完成咗。如果你有長輩呢，
咁你可以敬佢呢碗蓮子紅棗圓肉蛋茶啦。請飲蓮子蛋茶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